Hello， 大家好，你哋嘅期待終於嚟啦，就係、你話俾佢哋聽20訂閱 Q&A 嗱，獲12條問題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會拍20訂閱 Q&A 啦，所以咧你哋最期待嘅嚟啊，就係、你哋搞啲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回答一啲觀眾問題啊！你同大家 say 個 hello。Hello。佢就係 PV9689 Studio， 記得訂閱我同埋 PV9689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如果你好期待嘅話，你哋就撳 like。如果唔期待就留言啦。就推訂。哇！神經病咩？講笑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回答一啲觀眾問題先，等陣。最新咩料啊？咩料啊？咩料？你講乜嘢咩料啊？嗨，砰！嘻嘻，laugh。咩料？咩料啊？你咩料啊？我讀邊間學校？某一間學校，好實話講，5時春。你住邊？東涌？唔係，屯門區。點解要做巴士迷？因為我以前中意嗱，首先第一條問題，呢個點解要做巴士迷呢？就係嗱，我呢之前就好中意巴士嘅。嗱，呢啲 V6B 呢，我之前係講過我中意咩 V6B 嗰啲都得嘅。不過而家就變咗搶牌。嗱，我而家對巴士有啲興趣啊，咁我就巴迷嚟嘅，就變咗。所以呢，嗱呢啲呢，就係要多謝晒呢位 RG 嗰個 Studio 呢位師兄啦，佢教我一啲咩鐵甲嗱，例如呢啲 ATE 啊、AVE 嗰啲我係唔識嘅，所以呢係要多謝佢啦。所以我就又突然間就想做啲巴士迷，就係咁影車，咁我就做咗巴士迷啊！嗱，下一條啦，你係咪女人？我係咪女人？我唔係女人。第二條咩意思啊？呢個呢？括號呢個咩？哈哈，你叫咩名？貓貓，你係咪男人？我係男人。我幾多歲？今年9歲。點解要做 YT YouTube？ 點解要做 YouTuber？ 我對做 YouTuber 有啲興趣咯，咁咪拍片咯。嗱，我係咪基？我唔係基。真係啊！有幾多個哈哈哈咧？1、2、3、4，我唔數啊。加入13年前，你覺得？咩加入13年前啊？哎呀，你個兄弟真係啊！仲 send 啲乜鬼嘢啊？唔知呢咩表情咁樣，表情包咩料？你講啊咩料？你講啊咩料啊？你講啊咩料啊？冇料啊！冇料仲講？你要試下再 send。哎呀，你又刪返佢做咩？好啦，但係乜料啊？呢個咩架突然間解開個架底咩事？你翻去以前個
去翻我以前個頻道先。呢個 ATG 冇事，今日收穫，你哋加油啊！仲爭一個訂閱就可以拍 Q&A。第一件事，哈哈哈！第二件事，好想睇你出 short，我有啊 ，short 我有啊。哎呀，點解有條問題唔見咗嘅？我條問題唔見咗咯，呢啲50訂閱 Q&A 我都有。係啊，好懷念我以前呢個頻道啊！呢個我嘅學校帳號我唔用得啦已經。就係50訂閱。關你咩事啊？嗱，到你問我啦，我唔用聊天啦，咁到你問我啦。你問我啲問題啊？問你冇咩問題，你有咩問題？問我一啲問題啊！你問啊，問我。問你係咪基？我唔係基，好繼續。問你我即刻。咩話？我讀咩學校？我樓下嗰間。真人。係啊，我讀樓下嗰間咯。即係邊間？我樓下咪有咯。我樓下遮天圖咁近咩？志豪小學唔係。當我冇講，我唔係讀志豪嘅。我唔讀志豪。當我冇講，我唔讀志豪嘅。私のここ見て。你有幾多電啊51。51啊？哎呀，用咗250分鐘。今日收穫2。今日收穫2，2日前今日收穫。哎呀，邊個退訂？哎呀，邊個退訂？我退訂。未來呢個訂閱 Q&A，你哋想我？乜鬼啊！6訂閱 Q&A 啊！我6訂閱唔拍 Q&A 喎。我20啊，咩6訂閱？我聽到6嘅。我20啊，咩6啊？未來10訂閱 Q&A，你哋想我做咩？嗱，你話星期六去影影咩車好啊？咁星期六影咩啫？究竟？影車係咪拍影片㗎？咩路線啊？要？唔知啊，咩路線好啊？睇大埔區有咩路線74A。71K。71K 好喎，71K。循環線嚟㗎係咪啊？大埔區去太和嗰去。係啊，喂，唔係好近嘅咩？循環線嚟㗎，唔係。喂，大佬好近嘅喎，大哥。唔係循環線嚟㗎，好似。
係啊，唔係循環線嚟啊。搞錯啊！唔係循環線，我都多謝佢。我想問呢，我以後唔去搭，我唔搭呢條線得唔得啊？咩事？ 71K 咯，71K 咯。點解啊？ 3個大埔墟個站，唔知搞乜嘢。沙田市中心、嗱運中心。嗱，你哋睇啊！嗱，我俾觀眾睇下，呢度一個大埔墟巴士總站，第二個大埔墟巴士總站，第3個，哎呀，原來嗰個唔係㗎，係運頭塘村嚟㗎。嗱，記住啊，12點啊，12點。好，咁我11點半或者11個咧，10點唔係11點佢咯。你11點半你就出門口。好。好啦。買咗人哋聽人講嘢。咪有啊。露面啲露面，槽面。乜鬼嘢露面啊？我冇你啊。露啊！我唔露啊，得唔得啊？拍緊片啊，師兄。咁你戴面具啦，咁你就。我唔戴得唔得？屋企冇面具啊！你戴中國嗰啲咩貓嗰啲面具啊？咁你買麥當勞。買咩麥當勞啊？你話戴面具買咩麥當勞啊？去買麥當勞。咩買麥當勞啊？你買啊？7咖啡仲好喎。